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喬哥同 B 日記。今日我哋嚟到武林金灣大酒店，一齊睇有咩玩先。其實我哋2年前都嚟過噶啦，不過我見到好似多嘢玩咗好多喎。大家記住啊，留意入住公園啊，同埋呢度有個價目表，入住酒店買就平過呢個價錢噶啦。媽咪 check in check 得耐，所以我食住樹葉等佢。石樹皮有聽過，石樹葉我真係未聽過啊！超級好味噶喎，你試唔試下？Roll 啊！哇！我係呢個沙蟲仔，哇，係鴨仔喎！爸爸、媽咪，我係鴨仔啊！媽咪咪咪咪咪，鴨仔，鴨仔，媽咪係鴨仔主題喎，其實，仲有一間小蟲仔喎。你講鴨仔主題㗎？哦，這個Hello， 家姐你好。Hello， 你聖誕節點樣坐好㗎？張梳化其實有得咧，有得挨後佢㗎，俾你挨後啦，唔好喺度。哇，係泳池鏡啊，正啊！黃冠春用，又到咗我最中意玩嘅廁所環節啦！廁所有咩玩啊？噔，你做咩啊？馬桶出場，好乾淨喎！你知唔知啲洗手水有一隻好 Q 嘅鴨仔屙出嚟㗎？睇下個雪櫃有咩飲先？係水啊！而家嚟到兒童遊樂城，記得拎返條手帶唔好抌啊！係全日無限出用，記得條手帶唔好抌啊！你呢瞓醒覺，第2日你係可以俾佢睇換嗰個新手帶㗎。睇環境，睇風景，睇環境，邊度有風景睇啊？呢部 VR 機上面嗰啲咪就係風景咯，坐咗上去真係好似天空咁飛咁啊！我有啲驚啊！我哋嘅朋友到咗啦，我哋同你一齊玩啊！個場有好多彈床，彈到去海綿床。呢個獨木橋好安全喎，跌咗落去都係海綿嚟嘅啫。仲可以係海綿積木喎，成個獨木橋都俾我哋包晒啦。如果行唔到，都可以爬過去㗎。睇個表演啦！喂，你有冇試啊？呢個 BB 最中意 Spiderman， 佢而家終於都成為咗真正嘅 Spiderman 啦！呢兩個啱啱好齊啊！好可憐啊 ！OK 啦，放佢落嚟啦，好可憐啊喂！呢度係任玩噶，但係冒險樂園嗰啲就俾好貴先至玩到噶。呢個鴨仔船冇人可以繼續坐，唔使落船噶。呢度仲可以揸下奶，哇！啲奶咁稀嘅，隻牛食咩噶？飲水啊！揸完水就可以攞翻嗰啲水嚟去餵牛啦。唔怪得知啲牛養極都唔大，係因為佢哋唔係飲奶，係飲水噶。我飛機師，呢個巴士司機係好大仔嚟噶。
頭啦。今次我哋嚟到碰碰車，我中意玩碰碰車。如果你唔中意玩碰碰車，你都可以當佢咖啡杯咁玩喎。如果你唔中意玩碰碰車，你都可以過嚟玩下釣魚同埋動力沙㗎喎。玩沙池仲正啦！我最中意就係玩沙池。跟住就過隔離波波池，玩波波池有嘢高。細佬，你點解會擒咗上去啊？擒上去喎，仔你。你好曳啊，細佬！家姐，你做咩喺上面坐監啊？傻咗啊！俾大家睇下上面先。我落去一邊啊！提提家長啊，你記得要睇實自己嘅小朋友啊，因為呢個波波池呢，其實佢可以直通上2樓噶。上咗去2樓嘅話呢，你呢就好難先可以揾得翻佢噶啦。喂 B B， 過嚟邊個？跟住你哋。就係呢個窿啦，出咗嚟2樓啦。真係喎！上面有好多機打喎。呢度係有車可以揀嘅，小朋友可以巡遊1圈。你睇下我揸車啲技術幾好，你唔識得揸就會出界噶啦。射啲咩啊？射對手咯，射人咯。跟住我哋嚟到 War Game 場，一開始仲以為無敵哇！快啲人，匿埋啊！但係有個細路無端端偷偷地嚟射我啊！你竟然偷襲我會射返你㗎！寶彈專員啊！呢個位玩偷襲就最正啦！呢兩個人充滿攻擊性啊！走啦，家姐，你做咩喺度啊？細佬，你連阿婆都唔放啊！哈哈，垃圾桶，俾啲垃圾佢食下。銀河唯一的秘密。跟住我哋嚟到攀爬區，我都可以爬到最高啊，細佬我都得啦。嚟啦，喺度嚟啦！我其實玩攀石都好勁喎。撞頭啦嘛！我同你差唔多啊。玩完，肚餓啦，出去食嘢啦。笑死啊！呢部機好搞笑啊！我哋今次嚟到超市，我哋買呢個酒店 package 嘅時候，係包埋呢個超市100蚊 coupon 噶。我同家姐一人有50蚊 quota 嚟買嘢。你咪有好多選擇喎。啲公仔都幾靚添喎，好似連呢啲 LEGO 都有喎。我覺得呢隻狗好得意啊！最後揀咗佢返屋企。我就揀咗隻 Capilulu 嘅無人
飛機。我嚟，我嚟。可以夾埋啲錢，可以夾埋。夾埋都爆晒咯喎！可以夾埋㗎，夾埋幾多錢咯？點解你係咪話還8蚊俾我啊？哇！呢度連海參都有得買喎，咁搞笑。埋單啦！擺上去，跟住要金媽媽你嗰個，媽媽你嗰個要金媽媽啊！冇啊，細佬要翻去買，呢個用 AAA 我朋友就買咗白水槍。好想玩啊未啊？買完嘢啦，我哋換衫，準備落水啦。聽講呢度有個無邊際泳池喎，我哋過去落下水先。嗰邊無邊際泳池喎，無邊際一邊我哋去。嗰邊咯，嗰邊無邊際啊，無邊際咯嗰邊。大陸泳池記得要戴泳帽啊！唔戴泳帽就唔俾你落水噶啦。我潛落水底去探險啊！你可唔可以好似我咁游到咁低呢？Hello， 美人魚家姐。泳池有燈飾睇啊！開放8點鐘至到去夜晚9點半。第二日去食早餐啦！一嚟到都唔算好多人喎，可以揀位坐啊！真係好多位啊！講個靚位坐下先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哇，都唔錯喎！早餐就有啲煎餃同埋啲炸嘢食下啦。我攞個炸饅頭先。有好多包喎，焗塊麵包食先。係啊，甜品啊。記得啊，小朋友唔好第一 round 就攞甜品啦，咪如果俾媽咪鬧死啦。火腿。如果你口渴，都係飲啲沙律醬嘅，同埋油。同埋沙律菜。沙律菜係食㗎，係食物唔係飲品，係食㗎。仲有啲涼菜。有布甸豉油。如果你想食麵，都好多款麵可以揀下㗎喎。原來啲牛丸都係嚟煲湯飲㗎喎。啲番茄炒蛋係撈麵。自製鍋膚出爐啦！係煎蛋出嚟先啱。仲有啲中式蒸包包，有唔同嘅粥，呢啲係撈粥食嘅。仲有啲蔬菜食下。好健康喎！玩足2日，想便秘都難啦。有花薯同埋淮山。BB 食咗3個蛋撻啊！家姐，你食緊啲咩啊？食緊水果啊！手食芭樂。出邊有呢啲水果攞嘅。仲有小朋友啱飲嘅果汁。我想飲蘋果汁。有冇啲熱美式咖？呢度你問下想飲啲咩先？呢邊啱啱飲，用翻飲嗰邊咧。唔係啊，佢話佢中意飲橙汁啊，呢個咪。我沖杯咖啡俾媽咪飲先。好厚順喎。食完早餐就去健身室參觀下。哇！真係超個場見大喎。你哋聽住啊！實一陣話會有滑板車，好似係跑步機嚟喎。
哇！小心唔好咁快喎。有得玩 Pilates 喎，不過要除鞋。要除鞋啊！我唔入去啊！我有冇帶隻組啊？好我有冇受咗啊？ ，OK。口渴可以出嚟買嘢飲。喺房度飲水咪得咯。跟住我哋嚟到冰雪運動城。早2年嚟，小朋友都可以借衫着嘅，但係而家冇咯。速度與激情，速度就冇啦，不過仲有啲凍添。上邊好多觀眾望住我哋啊！Wendy 就算 Let's go。個衰女睇嘢越嚟越慢，我就知道佢真係好慢。我都唔知你講咩。玩完賽車，再去睇有咩好玩先。有架 4D 車喎，都有少少似迪士尼嗰個 Iron Man 喎，搵個靚位坐下先。家姐，點解你唔同我坐嘅？入到嚟架車就開啦。出返嚟啦！小朋友，你睇住啊，唔好踩住個冰度啊，會凍死隻腳噶。最好着翻對襪啦，唔好凍親隻腳啦。玩完雪就去踩冰啦。家姐，你搞咩啊？你仲搞笑啦，就嚟大戰馬，你咁好笑。係啊，你似一隻企鵝 BB 喎。你都係啦，你都係啦。呢隻好似好快啊！哇！呢個嘢好出色喎，好好玩啊！我都玩咗3次啊！我就係隔離踩單車，有雙人單車，跟住上去玩實滑梯。我反而想玩呢個喎，咪要戴頭盔先玩得㗎，要攞頭盔喎，你咪要。唔戴頭盔係冇得玩㗎。我落去先啦，拜拜！前面有細佬。細佬，你搞咩啊？會冇啲細啲嘅頭盔啫，玩極都係咁嘅。終於除到啦！如果你肚餓，可以嚟呢度小食部買嘢食。呢度有得玩撈波波，呢個撈波波真係老少咸宜啊！我中意滑涼滑梯，咪嚟都要過嚟玩啊！我中意喺度彈琴喎。我用隻腳彈琴俾你睇。跟住嚟到城堡迷宮，裏面有好多鏡啊！唔好跑啊！唔好跑啊！小朋友，你哋千祈唔好跑啊！裏面有超多鏡，行得太快，好容易撞親㗎。我哋要買住啲鏡嚟行，先知邊條係路。又入翻去啦，又入咗去啦，佢哋。出咗嚟，我哋去玩射槍。
好正啊！呢度射車係唔使錢啊！BB，你隻腳好似唔夠長玩喎。呢度係保齡球，你睇我表演，我碌兩個啊！中咗！你睇下我幾犀利！碌兩個波，仲一個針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嚟仲有公仔夾，仲有啲網球嗰啲玩下。冇人同你踢波，可以同電視踢世界杯，或者對住電視打歌。如果以上都唔啱嘅話，可以玩乒乓波。出返嚟出邊見到有啲機動遊戲，不過2日都唔見佢開喎。我哋嘅短片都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同 comment，拜拜，拜拜各位。哈。